Hello，大家好，我係 Clement， 今日同大家分享 e-tax filing。嗱，咁 e-tax filing 咧，深信好多行家咧應該未有一次嘅實戰經驗，完全 complete 晒成個 file 嘅。咁小弟其實都係經驗尚淺，我都係試咗3個 case，complete 咗3個 case， 而得出嚟嘅一啲嘅所謂嘅經驗啦，或者係我自己嘅經歷，咁同大家分享翻。咁所以絕對唔能夠代表呢個稅局嘅官方指導或者街拉嘅，純粹係我個人分享先戴埋頭盔。好啦，咁呢3隻 case 咧，其實都歷盡艱辛嘅，我自己都摸索咗好耐。咁話說第一隻 case 咧，before 我開始啦，其實都叫做上咗2次由稅局官方主辦嘅一啲嘅 workshop 啦，教我用嗰個 iXBRL 嘅 tools 啦咁嘅樣。並且咧我都自己再去睇翻稅局有個page 啦，佢哋專係講一啲嘅視頻或者係一啲嘅街拉教你講解一下成個 e-tax filing 嘅一啲嘅理念或者係程序點樣做嘅。咁 anyway 嗱，咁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嘅經歷嘅分享，咁所以希望幫到大家嘅啫。好，事不宜遲，咁即刻開始成個嘅 PowerPoint 同大家講解成個流程。咁成個流程係點樣呢？咁我將佢分成幾部分嘅，有啲呢就係所謂嘅 prerequisites 啦。咁 before 你做 e-tax filing 之前呢，其實呢你必須要有啲準備功夫做咗先嘅。你唔做呢啲準備功夫呢，一開始就衝出去做呢個 iXBRL 呢，係冇意思嘅。咁呢個係差唔多去到第2或者第3個 step 你先做嘅啫。咁所以 before that， 你首先要做啲準備功夫先，唔好臨時臨急，聽日 deadline 啦，你先至嚟做呢，你都一定趕唔切㗎啦。好嗱 ，prerequisites 係啲咩呢？咁before 你可以玩嗰個 iXBRL 嘅 tools 之前呢，你必須要開3個 account。3個 account 係咩呢？分別係人嘅層次、公司嘅層次同埋 tax rep 嘅層次。3個 account 你都要開嘅。咁點解我話3個 account 都要開呢？其實佢個思路啦，或者我自己嗰個 example 背後嗰個理念呢，嗰個 scenario 呢，我假設你係一間會計師樓或者 comset 嘅公司，你幫你個客去做呢個 e-tax filing， 就並沒有涉及要你個客自己去開一個 account 嘅。呢個 example 呢係唔假設你個客自己去做任何嘢，係你自己一條龍做晒嘅嘢，幫個客 complete 晒成個 e-filing 嘅程序嘅。OK， 好嗱，重中之重，成個所謂 e-tax filing 咧，即係 paperless 啦。咁 paperless 又會涉及簽名㗎嘛？咁簽名點簽咧？就係個人去簽咯。一定要係個natural person 去簽嘅，就唔係一間公司咁樣去簽。所以個起步點就必須 at least 有一個 natural person 去走呢個程序。咁呢個 natural person 咧，我會建議大家咧就係個董事做啦，因為成件事咧就最高power佢可以做晒所有嘢。咁之後某啲嘅程序咧，就你 delegate 俾你啲同事做咧係可以嘅。咁 at least 有一個最高權力嘅人咧做啲 approval 嘅工作。咁呢一個人咧，我假設啦，我個 case 啦就係我係間公司嘅間 set firm 嘅董事。咁我首先必須要有個嘅e-tax 嘅 account 或者我哋叫做e-identity 啦咁嗰個 e-identity 係啲咩咧？如果大家本身自己有用 e-tax filing for 你個人嘅稅嘅咧，你就已經會有個叫做TIN account 啦，或者叫個人稅務嘅 account 啦，係咪？如果你已經有嘅咧，咁其實 OK 㗎啦。咁但係冇咧，你仲有2個方法嘅。一係咧就去呢個郵局申請一張 e-cert 個人嘅電子證書。仲有第3個方法，其實都 OK 好用嘅，我都冇得唔用咧。未來我深信都係大趨勢，就係 iSmart。咁 iSmart 咧就係嗰個人嘅身份認證登入啦。必須係 upgrade 版可以有簽署功能嗰一個版本先得嘅，就唔係普通版本嘅 iSmart 係啦。咁你3個 e-identity 是但有個就 OK 㗎啦。咁喺呢個 example 裏面咧，我就會假設用一個 TIN 個人Clement 自己個稅務儀嘅 account 去 complete 呢件事嘅。
嗱，如果當大家從來都冇開過一個 TIN account 嘅，咁你就首先去 log in 翻政府嗰個官網去登入啦，去 create 翻你自己個 TIN account 先。咁呢度有條 link 嘅 PowerPoint，我唔知到時 send 俾大家嘅時候，大家就咁撳條 link 係咪可以 log in 到啦？咁但係 anyway 咧，好簡單，自己 Google 啦，係嘛？最緊要見到係政府嘅官方網頁 .gov， 就唔係去咗一啲唔知咩緬甸嘅一啲嘅link 啦嚇，嗰啲 KK 園嘅 link 就得㗎啦。好，第二個你 complete 咗你嘅 TIN account 啦 ，activate 咗啦，咁咧你第二個一定要做嘅就係話開個 BTP account Business Tax Portal account。咁有啲人就會問啦，咁其實我淨係做 tax rep 嘅啫，咁我可唔可以淨係開 tax rep account 啊，唔開個 BTP 啊咁樣？咁係唔得嘅，因為你喺開個tax rep 嘅 portal 嘅 account 嘅時候咧，佢 suppose 你已經有一個 BTP account， 所以個 step 你一定要開咗個 BTP account 先。咁我就係頭先嗰句啦，都係假設你用你間 concept firm 啦嚟到開呢一個嘅 BTP account 嘅。咁開完之後咧，係啦，就會開個叫做 tax rep 嘅 account 啦。因為開呢個好處咧，就係話咧，你可以delegate 俾你嘅同事啊，有啲 teammate去幫你去處理啲所有嘅稅務e-tax filing 嘅嘢。到最後到簽名嗰一剎那咧，先至捉翻阿老闆出嚟咧，就 e-sign 就 OK 啦。好嗱，其實開嗰啲 account 咧，裏邊都容易嘅，即係我就唔 cap screen step by step 講啦，因為裏邊都係一啲好簡單填翻啲個人資料、公司資料嘅嘢，係冇難度嘅嘢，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就 follow the step 去做就得啦。好嗱，IXBRL 係啦，呢個 tools 啦，咁其實就某程度上都喺 IT 界好似都比較流行公認嘅，即係一種嘅 format 啦，係 machine read 同埋 human being 能 read 嘅一啲嘅唔知叫 language 定叫咩啦或者叫 tools 啦。咁所以咧，點解唔係 Excel？ 點解唔係其他咧？就 IXBRL 咧，就係我上網就知道，原來呢啲咧就係方便雙方去做嘢嘅一啲 tools 嚟嘅。好。稅局咧自己上去 download 翻啦，因為呢個 tools 咧係最 latest version， 應該係25年4月嘅 version 嘅。咁自己 download 就next step by step 咁裝咗就 OK 啦，非常簡單。咁大家其實都除咗睇我呢個 YouTube 啦，都好建議大家去上翻稅局個官網，其實佢裏邊都有一個嘅當係一個 corner forum。係收集咗好多嘅YouTube 或者叫視頻啦，應該咁講，有好多視頻啦、街拉講解啦咁嘅樣嚇。咁大家有興趣，譬如點樣開嗰個tax portal account 咧？咁裏邊都有啲嘅簡介，你可以睇睇嗰啲video 嘅。好啦，咁事不宜遲啦。話説就大約1年定唔知年幾前咧，我就參加稅局搞嘅官方seminar 啦，去學呢個叫做 IXBRL 點用啦嚇。咁近期大約又係好似2個月前去咗新嘅稅局啦，又學咗第2次嘅 IXBRL 係點樣用嘅。咁學完第2次咧就好啲啦，疏離啲啦，因為第1次都一嚿雲都唔知係乜，咁第2次其實都半嚿雲啦。咁始終都係如果你淨係上完個 workshop 咧，你自己唔實戰操一次咧，就擔保你係唔識嘅嚇，你係好難去 complete 晒成個file 嘅。所以你點都要痛苦都好，你始終都要踏出第一步，咁去試呢一個咁嘅 e-tax filing。OK， 係啦，當你 download 完 run 呢個 program 嘅時候咧，咁你就會見到呢個畫面啦。咁就係有2個選項啦，第一個就係create 一個嘅新嘅workspace 啦，第二個就可能 open 翻現有嘅嗰個 file 啦。咁我哋假設呢個 new case 嚟嘅，所以一定係open 一個嘅 new space 啦，即係第一個呢一個 start new workspace 嗰個選擇。OK， 好，咁當大家就撳啦嗱。
呢個 tools 咧，我盡量咧就係 cap screen 咁樣step by step 咁樣話俾大家聽點做。但係如果大家睇完呢個 YouTube， 大家都好似一嚿雲，啲step 跳得太多，唔知自己做緊乜嘅時候咧，就都可以不妨同我分享下，咁email 俾我啦之類。咁我睇下會唔會可以到我自己再試第4隻、第5隻 job 嘅時候咧，我嘗試喺翻嗰啲 step 咧，再詳細啲或者 cap screen 同大家講解。咁未必會拍第2個 YouTube， 但係就盡量我可能會 update 一下個 PowerPoint，咁到時同大家分享啦嚇。OK 嗱，你create個 workspace 嘅 location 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咁咧no matter 你將個 file 擺喺 desktop 或者 C drive、F drive 乜 drive 都好啦，咁你要揀個地方嚟到儲住成個你一陣輸入嗰啲 data 嘅地方嚟嘅。咁亦都假設24、25年啦，大家見到好啦。嗱，咁入咗去之後咧，其實佢由左至右啦，咁就輸入一啲公司嘅basic 嘅 data 啦，同埋嗰啲tax com 嘅 data 同埋 financial statement 嘅 data 嘅咁樣由左至右。咁你其實 follow 住佢左至右咁樣去跟住佢輸入就 OK 嘅啦。第一個就啲好 basic 嘅 information 啦，就零難度嘅，你會發覺都好似填翻部分喺個 profit tax return 個 hard copy 上面嘅資料嘅啫。咁所以我就唔逐個去高呼啦，因為裏邊都係見到乜就填乜，都係一啲冇難度嘅嘢。跟住你就照填晒佢。咁填晒之後咧，大家就撳一撳個頂咧，有個 validation 嘅掣嘅。咁咧，如果你填啱咗，或同埋冇填漏啦，咁撳 validate 咧，佢就可以 validation is passed 咁樣噶啦，就 OK 噶啦。咁如果你 pass 唔到咧，你就逐個 field 睇下有冇填錯填漏啦嚇。通常都填漏啦，第一次唔熟嘅時候。咁validate OK 咗啦，咁你撳 save 啦，咁就可以去下一個 step 啦。係啦，咁嗱 additional information 啦，咁就開始填個 tax com， 填 tax com 啲料先嘅。好嗱，講一講個填 tax com 或者 financial statement 都好啦，佢有所謂嘅兩個 tools。係啦，一個叫 template tool， 一個叫 tagging tools。咁咧呢兩個 tools，either one 都得。tagging tools 咧就可以話最高 power， 乜嘢都可以做晒㗎啦，即係乜嘢 case 都啱用嘅。咁 template tool 咧就 for 一啲 case， 佢個 gross income 係5 mil 港幣以內嘅 case 先可以用嘅啫。咁所以咧有兩個 tools 可以用。咁當然就話，如果你隻 case 真係5 mil 以內咧，我強烈建議你就用template tools 係 easier 嚇啦，唔好用 tagging tools。係啦，咁佢都會 warn 你㗎啦，你唔記得。咁如果你隻 case 咧gross income 係超過500萬咧，就唔能夠用 tagging 唔能夠用 template tool 嘅。OK。好 tax com 咧，咁佢就會分3類嘢嘅 corporation。general manufacturing 就 trading， 咁 most likely 可能大家都係 trading 或者 general 多啦，而家都好少 manufacturing 啦，係咪喺香港？咁所以就我都好似呢隻 case 好似揀咗 trading， 我都唔記得咗下。OK， 好嗱，佢都係 step by step 咁樣輸入嘅，由上至下啦，你就跟住佢入得㗎啦。例如 summary， 佢有啲乜你咪照填咯嚇。例如一啲你今年嗰啲PPE 買咗啲新嘢嘅，咁你有 addition 噶嘛嚇，跟住有啲 tax com 有啲咩 deduction depreciation allowance IA CPA 即係嗰啲嘢就照填啦。咁所以 before that 你應該自己咧就有個 detail 嘅 tax com 喺呢隻手度咧望住嚟填就容易啲啦。最後先填個 detail P&L 嘅嚇。OK， 好，第一頁咧，佢就要你填嗰個 gross income 㗎啦，係啦。咁你見到啦，呢個係個 assessable profit 啦。佢呢個紅色嘅箭嘴咧，右上角嚇，咁你揾隻 mouse highlight 佢咧，你就會見到佢嗰個所謂嘅 tagging 裏邊嗰個 explanation 係啲咩咧？咁呢粒數咧就填嗰個 assessable profit 係啦，或者 adjusted loss 啦嚇。如果係負數 adjusted loss 啦。OK。嗱喺呢版裏邊咧。其實你淨係要填呢粒數嘅啫，咁下邊咧唔使填嘅，係啦，唔使填，因為佢會 auto gen。你填晒左手邊頭先我講嗰個 list 裏邊順序填晒之後咧，
佢呢紮數字就會自己 automatically calculate 咗出嚟㗎啦，所以呢個唔使填嘅嚇。OK， 好，咁你跟住佢個 screen 上至下啦，咁填啦。咁呢隻 case 我就 make it simple 啦，因為如果太複雜咧，大家就一頭霧水。不如我就假設呢隻 case 咧，佢冇一啲任何嘅 special deduction 嘅，即係例如嗰啲咩環保啊嗰啲各類那樣都冇嘅，所以就 blend 晒冇咗嘅嚇。係啦，咁亦都其他啲咩IBA 啊嗰啲我都假設冇嘅嚇。嗱，冇最重要填0，打翻個0落去就唔好 skip 咗佢，因為你就咁 skip 咗佢，你唔填0咧，佢當你 incomplete 就 validate 唔到嘅，所以你必須每個 cell 都填翻0。咁呢啲就係佢自己 auto gen 嘅啦，唔使理佢啦。嗱，呢啲就記得填0啊，好似呢個咁打個0字落去嚇，咁就 OK 啦。好嗱，好似你打完之後咧，咁有個數字啦，你都會見到。咁所以咩叫做tagging 咧？咁你譬如揾隻 mouse highlight 佢咧，tag 嘅時候咧 ，tag 即係其實呢一個咧，我會理解為其實係一個叫做 COA 啦 ，chart of account 啦嚇，咁個類別嘅嘢係啦。咁但係你話，咦？咁你自己有啲名，你公司用開嘅喎，都唔知佢有冇，咁點算咧？大家唔使緊張啊！咁佢會有個 search bar 嘅，咁你 let's say 啦，我自己平時用開都叫 bank interest income 啦 ，let's say 咁樣啦，咁你咪喺個 search bar 度打咯。咁但係稅局就好貼心啦嚇，佢幫你 standard 大咗嗰啲名㗎啦。咁咧你就唔係話你中意打咩名就咩名，係你打完之後咧。你揾翻一個你覺得最吻合你自己嗰一個 chart of account 嘅性質嘅 account 去揀落去，係啦，你冇得唔揀嘅，因為其實佢係啦 tagging 嘅意思就係佢將啲嘢就標準化咗，係啦。OK， 好嗱，咁大家見到啦，佢呢度咧就 preset 咗好多個chart of account 咧喺個 DL P&L 啦。咁有啲你會見到有粒星星嘅喎，係嘛？嚇，有個寫住碌屎咁嘅樣。嗱，星星嘅意思咧，即係話你除咗入嗰粒數落去，你必須要填埋個碌屎。簡單幾句描述一下，例如income， 咁乜嘢 income 啊？咁啊 service fee income 啦，譬如 consultant fee by 唔知 providing 乜嘢 service，blah blah blah 咁樣，簡單描述幾句喺個碌屎度嚇。咁總之有星星就要打碌屎噶啦，係啦。咁大家入晒嘢之後咧，頭先我話第一張嗰度咧，佢有啲嘢就會自動 auto gen 咗出嚟㗎啦，嗰啲數字係啦OK。好嗱，當大家頭先嗰度連咗 detail P&L 啲嘢都入晒啦，咁咧入完之後咧，咁你梗係撳 validation 㗎啦。咁遺憾嗱，我都自己戴翻個頭盔咧，都係嗰句，我就唔知係唔熟啊，定係咩問題啦。我覺得自己啲嘢其實入晒嘅，佢俾我要入我入嘅嘢咧，我所有嘢都入晒。咁但係咧，奈何我做咗3隻啦，嗰3隻咧都會有 error 㗎。到我做 validation 嘅時候，咁次次都幾十個 error 㗎，唔知點解。你見到啦，好似呢個60，咁佢就 個 value 咧 is missing for mandatory item。咁但係咧好詭異㗎啦嗱，咁你見到佢咧嗰60個咧有啲係掂咗嘅，掂咗嘅意思咧。即係佢話 handle 得 by key by user 嚇，咁有少少咧就冇掂嗰啲咧，就理論上 pending for action， 即係話你要做嘢啦。咁咧嗰60個裏邊就包含咗就掂咗同埋要做嘢嗰啲。咁我就試下 view detail 係啲咩啦。咁可能係啲例如咩 offshore 啲又你 claim 唔 claim 啊？好似呢個咁樣樣 offshore profit claimed handle 得 by user。咁我其實我都唔知喺邊度 handle 咗。咁 anyway。可能佢因為我用 template， 佢係假設幫我打咗啦嚇，或者咁嘅樣。咁但係如果係嘅話，我唔明點解佢話我有60個即係 error 啦嚇。咁跟住我就無痛地啦，咁select all select all 就 confirm zero， 咁OK 咗噶啦。如果係佢俾你剔當然你亦都假設咗你嗰啲嘢真係 zero 啦嚇，好簡單就咁confirm。zero 之後咧，我剔晒佢，佢就個 validation 就過到啦，就 pass 咗，咁就可以去下一個 step。係啦，嗱，大家見到啦，係咪啊？我 cap 咗小 screen handle by user 係掂咗嘅。
咁啊呢啲 pending for action， 咁啊大都係關於 offshore 嘢啦。咁其實我都唔知喺邊個 feel 度我需要填 offshore， 我都成個過程冇 handle 過有啲嘢要我揀啦，係啊。好，咁啊去到個 financial statement 啦，因為頭先係 Tascom 嘅層次 ，Tascom 你搞掂咧，下一個 step 咧就係搞嗰個 financial statement， 咁即係簡單而言就 balance sheet 啦嚇。咁佢有兩個選擇俾你啦，就HKFRS Full 同埋 PE， 咁可能揀副啦，因為 PE 都唔係好多公司出 PE 嘅，咁啊但係好奇怪，好似印象中冇 SMEFRS 嘅喎。anyway 咁我就照揀HKFRS Full 啦嚇。係啦，嗱咁啊 mini 咧，大家見到都係嗰啲 balance sheet 裏邊啲 item 啦。咁你就都係嗰句，因為呢個 template， 所以佢裏邊有嘅 item， 你盡量就將你個 balance sheet 裏邊啲數字填翻落去，你覺得最恰當嗰就好啦。咁因為如果唔係咧，你係自己又要創造個出嚟咧，我又自己覺得都幾煩嘅，所以用得 template 就係最好唔好改。係啦，嗱記住又係嗰句啦，沉氣啲啦。零咗冇嘢嗰啲，記得打翻個零，係啦。如果唔係佢又唔俾你過關嘅 ，validate 唔到嘅嚇。咁有時咧發雞盲咧都會打漏一個嘅，一打漏嗰個嘅時候咧就到 validate 嘅時候又搞唔掂㗎啦，係啦。咁大家見到有個一橫，即係意思我打咗個零落去咯。好啦，好順暢嚇。咁啊頭先入晒所有嘢啦，咁啊撳 validation 又 pass 咗啦，咁嘅樣。咁去到最 final 嘅 step 咧，就係 finalize 啦 ，finalize 個 package 啦，咁嘅意思。咁呢個就其實就冇乜難度嘅，因為你之前如果個 validation 如果 OK 晒嘅話咧，咁佢係可以一撳就會 finalize 咗嘅啦。係啦，咁如果 everything all right 咧，咁就 finish 突嘅啦，咁就 OK 嘅啦。咁你見呢個 finish 突嘅意思咧，即係話其實佢就會 generate 咗一紮 file 咧喺你頭先 create 咗個 folder 載住啲嘢噶嘛，咁嗰啲 file 就會 save 咗喺嗰個 folder 度噶啦。咁啊，所謂呢個 program 頭先個 location 嗰條 path 啊，係啦，嗱，好似我自己 create 個 folder 啦，就載咗喺個 desktop 度啦。咁你會發覺咧，成個IXBRL 嘅所謂 program 咧，裏邊啲 file 就喺晒度。咁你重中之重，其實個 ultimate 嘅用呢個 tools 咧，就 generate 兩個重要嘅 file， 就係 HTML file， 就係一個大家會見到啦，一個 FF 即係 financial statement，T 即係 Tascom 嚇，呢兩個就重中之重嘅 file 啦。一陣攞嚟用嘅呢兩個 file 係好啦。講完個IXBRL， 飲翻啖利賓納先嚇。冇贊助嘅嚇，係我哋公司自己買嘅。咁當你完咗嗰個嘅IXBRL 咧，咁下一步就係頭先你哋假設已經好順利咁 create 晒所有嘅BTP 啦或者 TRP 啦咁嘅嘢，咁而家個 step 咧就係開始叫真正 submit 去 upload 一啲 file 去做 submission 啦。OK， 大家開翻呢一個啦，頭先你已經 create 咗佢嘅test wrap 嘅 proto 啦。係啦，嗱，因為我哋而家嘅假設係個客自己係唔會開一個business portal account 嚟到去做 e-tax filing 嘅，係你全程協助個客完成，所以咧我哋要用一個叫 service provider 嘅身份嘅方法去幫個客 complete 呢件事嘅。Otherwise 咧，你又要好煩咁問個客自己 create 個 account， 或者你幫佢 create 個 account， 屬於佢公司嘅 account， 我覺得就有啲煩嘅。所以大家要賺客錢，當然就話喂，最好你做晒客要做嘅嘢，客就好 hustle free， 乜嘢都唔使煩，乜嘢都唔使諗，咁先至有意思嘛，係咪 ？OK， 咁所以咧就大家 before 做呢個 filing 之前咧，就揾個客啦就攞翻一張叫 IR1476 嘅 form。咁就authorize 你或者叫 engage 你 as 一個 service provider 幫佢去做呢個 e-tax filing 嘅 ，OK？ 嗱呢張 form 咧簽完之後咧就唔需要 upload 上去個portal 度嘅，只需要自己 keep 翻個 original 喺翻你自己公司就得㗎啦。咁有需要 RD 想做inspect 你，咁到時佢會問你攞，咁但係就過程裏邊絕對不需要提交。
OK 嗱，咁大家 log in 咗之後啦，見到得3個選擇。咁嗱呢度咧，因為manage team member 啦，咁呢度唔講啦，因為假設你係董事咧，你可以 delegate 你幾條僆去幫你做嘢嘅。但係我而家呢個 case 咧就假設一步到位，老闆自己做晒所有嘢嚇，冇同事幫手，咁就一開波你就 manage 個 client 先 ，add 你個 client 落去。OK， 咁嗱呢個又係啦，個關鍵所在，因為有啲行家做完之後都同我分享就話都唔知撳邊個咧。嗱，記住撳中間 engage as service provider in furnishing return， 撳呢個係啦，撳咗呢個先。OK， 咁撳完呢個咧就你要有佢 BR 啦同埋 RIN number， 因為如果用 service provider 咧，假設咧嗰份稅表喺你手。咁稅表上邊右上角有個 RIN number， 係需要有個 number 你先至可以用得到嗰個叫 service provider 嘅 service 嘅 ，otherwise 係唔得嘅，係啦。咁你入完呢兩個資料之後咧，佢就會 add 到呢個客落去嘅啦。咁但係當然就話啦，好多時候咧個客都係你係個客嘅 test rep 嚟嘅，咁通常佢就會一步到位咯，係啦，係啦，當你成功加咗之後啦，呢個係Mr. Siu 即係真係堅嘅呢個畫面嚇。我加完個客之後咧，咁你就會見到佢咧 Profit Tax Matter Service Provider。咁at the same time 咧，咁我都係佢嘅 test rep 啦，咁嘅樣。OK， 好啦，咁就可以處理啦。Profit Tax Matter。係啦，跟住就 filing profit tax return，filing profit tax return， upload data file 係啦，就唔係住嘅嗱，因為又唔係話唔係住應該咁講，我呢隻 case 唔需要 file 啲 S form S1 至 S22咪有扎 form 要 supplementary form 要 file 嘅 ，if 喺某些情況之下，咁我呢隻 case 冇，亦都假設冇啦嚇，咁我就跳過咗唔做呢個 step 啦。直接地做呢個 completion of profit tax return，OK？ 係啦，咁冇特別啦。咁financial year end 個 period 係咩咧？咁01、04、2024、31、03、2025咁照打啫。OK， 係咯。email 啦 ，email 就係個 communication 啫，就係譬如稅局啦，佢同你 communicate send 翻啲 file 俾你嘅時候嗰啲 communication email， 所以就入自己公司 email 就唔好入客啦，如果唔係個客收到就戇居居，又唔知發生咩事。OK， 咁假設你入啱咗之後咧，咁佢好似又係懶係俾翻個大家熟口熟面嘅 profit tax return 個 draft 個樣你睇喎，咁望下啲嘢啱唔啱喎咁嘅樣啦嚇。大家又唔係好多嘅，咁但係有少少啦，但係都照望下啦。係啦，嗱，去到呢度啦 ，upload file， 咁咧就 upload file for supporting document to tax profit tax return 啦，咁係都冇得揀第二個咯嚇。好 ，financial statement 係啦，咁 add file， 咁大家見到好奇怪啦，係咪啊？佢準你 upload 咩咧？就係 IXBRL， 即係頭先我哋做出嚟嗰個啊。咁但係咧又我自己冇試過嚇，唔知有冇行家試過就係話咧。唔用 IXBRL 稅嗰個 tools， 自己就咁 upload 個 PDF 嘅 financial statement 上去唔知 work 唔 work 嚇？未必 work， 但係佢整得出嚟咁應該 work 嘅，但係會可能個所謂嘅 validation time 耐啲咯嚇。我估係咁樣。如果唔得嘅嘢，佢唔會擺出嚟嘅。係啦 ，OK 嗱頭先咪大家用個 IXBRL tools generate 咗啲檔案嘅最緊要大家記得 HTML 呢兩個係得呢兩個特別嘅啫。咁大家見到一個 T 字一個 F 就唔好搞錯啦。T upload 翻 taxcom，F 又 upload 翻 financial statement 嗰個位。好嗱 taxcom 咧就詭異一啲，accept IXBRL data file 裏邊係冇 BTF。亦都冇寫 Excel， 亦都冇寫 Word 㗎嚇。佢呢度淨係寫 IXBRL。咁 that's why 我就假設大家
即係用得呢個咁嘅 e-filing 就一定要學呢個 iXBRL 個 tools 嘅嘢啦，咁啊方便啲唔使煩。OK， 又 upload 翻啦，頭先啱嘅 HTML file 啦。好，咁聯絡 email， 咁你 email 係咩咧？就係收稅局俾你嘅validation result 嘅嚇，佢會用 email 個系統 auto-gen 咁樣咧，就 send 個 result 俾你去你嘅 email 噶啦。咁所以就照入翻自己公司 email。咁 confirm 咗之後咧，佢就會頭先將你 upload 嗰兩個 HTML file 咧就 zip 咗噶啦，係啦。咁你 download 佢咯，或者我唔 download 都好似冇乜所謂咁樣嚇，因為我 upload 嘅嘢，佢 download 翻我自己 upload 嘅嘢，咁我唔知個 logic 喺邊，所以我自己就 anyway download 咗先啦嚇，當係個 backup 啦。咁第一隻 case 就耐啲，好似2-3個鐘。anyway， 咁我最近第三隻 case 咧，大約1個鐘度啦。當我 upload 完啲 file 咧，咁就會收到稅局呢個 confirmation email， 就話嗰個兩個 file 咧個 validation 就 pass 咗㗎啦，就 OK 咗㗎啦。咁如果佢唔做呢個動作，你收唔到之前咧，你再 proceed 落去咧係 proceed 唔到嘅，有 error message 嘅。所以就大家記得做完頭先嘅步驟，就等收電郵係啦。收到呢個電郵之後咧，先至再做下一個 step。嗱係啦，咁我就試下強行收唔到電郵嘅時候做一次，嗱就出現 error message 啦，就係唔得嘅啊！呢個錯誤示範啊。OK， 咁anyway 咧，再 log in 一次啦嚇，大家當你收到電郵之後咧，就 log in 一次，咁就揀翻你頭先自己嗰個 client 啦嚇，跟住就係繼續啦 ，engage as 唔係又揀翻你頭先嗰個客啦嚇，繼續做做嗰個 completion of profit tax return 啊嚇，做翻呢個動作嚇 log in 之後再翻呢個動作。OK， 咁冇啦知道呢度都好簡單啦，因為其實佢都係咁 save proceed 你個 submission 嘅啫，係啊 upload 翻頭先嗰兩個檔案咧已經 validate 咗嘛，所以 upload 翻佢跟住就可以 proceed 啦。因為之前咧佢未做 validation 嘅時候咧，你去唔到呢個步驟，佢亦都唔俾你 proceed 嘅嚇。咁而家 OK 咗之後咧，佢就俾你 proceed 啦嚇。嗱啦 upload file 啊 ，upload file 係嘛？ individual 嘟呢個係問你係點樣交法？咁我通常都係全自由行㗎啦，就唔係半自由行㗎啦。即係我聽過以前啲行家講咩半自由行又編個 control list 嗰啲，我就唔識啦，我又未試過，所以分享唔到。咁喺呢個例子裏邊咧就 100% e-tax filing， 咁 that's why 就係 electronic filing mode。咁就用頭先講嗰啲啦 iSmart 啦，就或者係個personal 個 tax TIN account 嚟到做 signing 嘅，咁 continue。係啦，嗱，咁大家都見到小弟個名啦 ，SIU 嚇 ，Director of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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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間 concept firm 啦，咁就去做一個 e-signing 嘅動作嘅，係啦。大功告成，係啦，當 everything all right 嘅時候咧，大家就會收到 acknowledgement successfully submitted 㗎啦。咁即係話成個 e-tax filing 咧就搞掂咗啦。咁你就編翻呢張出嚟咧 ，save 低佢就使個當係個 proof 啦，即係證明你隻 case 已經 e-tax filing 啦。用 e-tax filing 有個好處或者唔好處啦嚇。e-tax filing 之後咧，個稅務主任咧就個效率就極神速嘅。一 submit 完之後咧，有隻 case 咧，around 1個禮拜，總之就應該唔超過2個禮拜已經出 assessment 啦。你話幾開心咧？係咪啊？咁所以 e-tax filing 就個效率就高咗好多嚇，即係 I mean IRD 嘅效率咁樣。係啦，咁就今日分享就完啦，成個 e-tax filing。咁都係嗰句可能大家睇完之後都有啲一頭霧水，或者好似照住我個 PPT step by step 都未必 complete 到嘅。咁如果大家真係去到某個 step 發覺，咦嚿好棘喎，完全都唔知道講咩喎，都係嗰句，你就試下 email 俾我分享嗱。email 俾我咧，我唔一定解答到你，但係就可能我會記錄低啦，再當呢個係個 bug 咁樣之後咧，可能我會喺個 PPT 度咧再嘗試點樣去詳細少少解釋，或者 cap 多幾張 screen， 咁令到大家再做嘅時候咧可能會順滑一啲。OK， 好啦，咁anyway 多謝大家嘅
收睇啦，就係都係嗰句急行家所急，咁啊知道大家profit tax return 可能個 M 曲 profit case 嗰個 case 咧過咗啊，咁你趕唔切，咁趕唔切就點咧？咁咪用 e-tax file 咯，嚇攞翻多少少時間咁嘅樣，咁啊唔使驚俾個稅局罰辣你個客啦咁樣。OK，多謝大家收睇，咁係啦，有啲乜嘢嘅分享就大家可以email 俾我 clemenceaucpa@gmail.com。好，多謝大家收睇。